好，大家好啦，咁我係梁思朗導師啦，咁我係 IB 應屆嘅畢業生啦，咁喺數學同埋生物同埋化學咧，都係全部攞到七嘅成績，咁係比最低攞到七嘅門檻咧係高超過10分嘅。咁我喺呢個平台咧，主要係會教數學、化學同埋生物科，會製作一啲精讀嘅影片咁樣啦，咁而且我亦都有攞到唔同嘅一啲嘅學生獎狀咁樣啦。咁而且咧，我亦都有超過5年社區中心義教啦，同埋培訓師弟嘅一啲嘅經驗咁樣，咁可以因應唔同嘅才能咧，去俾唔同嘅教學影片啦，同埋會提供兩文三語嘅教學嘅。咁教學特色方面啦，咁我亦都會好針對住 IB exam pattern 同埋一啲好高分嘅 answering framework 咧，去教導去出我嘅精讀影片啦。咁亦都會拆解常見嘅題型，提供獨家嘅考試攻略。咁亦都會去簡化一啲好難明或者可能比較複雜嘅概念，去講解一啲核心嘅知識，幫助學生可以快速命中一啲嘅 exam key point，同埋可以喺一個好複雜嘅題型之下咧，就算攞唔足分，都起碼去攞到最重要嘅幾分，或者係可以好易咁樣咧去攞中全題嘅分數。咁而且亦都會提供校內外高分嘅 past paper 啦，同埋一啲我之前做過好高分嘅 IA sample 啦，同埋一啲好實用嘅溫習筆記，咁會俾到大家嘅，係啦。咁我亦都會定期去製作一啲嘅模擬考試啦，嚟訓練大家嘅思維，同埋去支援一啲課後嘅或者係即係課堂外嘅一啲嘅 WhatsApp 問答咁樣，係啦。咁咧，我今日會講嘅主要嘅課題咧，係圍繞住 IB 嘅 syllabus guide 嘅兩個 topic 啦，就係 topic 3同埋 topic 5 calculus 嘅。咁大家可以望翻一個我哋叫做 syllabus guide 嘅，就係 IB 攞嚟即係做佢嘅教學啊、考試啊，其實全部都係根據呢一個 PDF document 去做嘅咁樣。咁我哋可以望下，例如係 trigonometry 啦咁樣。咁其實咧，佢 IB 係有講到好明咧。佢會考啲咩嘅？咁咧就係例如喺呢一度啦，咁樣咁你可以見到 SL 3.1，咁咧 SL 咧由3.1開始啦，咁樣去到SL 3.8係啦，咁呢度就係 SL 要學嘅嘢。咁 IB 有分Math Analysis and Approaches 啦，同埋呢一個 Applications and Interpretations 啦，咁樣。咁呢一個試堂影片咧，主要就係教 AA 嘅範圍啦，咁樣。咁而 AA 嘅範圍入邊咧，咁就 SL 同埋 HL 都有一個區分嘅。咁 HL 就係全部都要讀晒啦，咁 SL 就淨係讀到 SL 嘅部分得啦。咁然後呢條影片咧係有 cover both SL 同埋 HL 嘅一啲嘅 content 咁樣嘅，兩樣嘢都有去講到嘅。咁因為 HL 嘅 content 即係 SL 未必咁啱用啦，但係SL 嘅 content 咧 SL 同 HL 都一樣咁啱用嘅，係啦。咁所以我都係完全 base on 呢一份 document 咧去整我所有嘅題目啦。同埋我去決定所有嘅一啲嘅步驟咧，全部都係根據 IB 嘅 syllabus 同埋 IB 會允許嘅一啲嘅答案嘅。係啦，好啦，咁就我今日所講嘅題目咧，全部都係根據 IB 平時 exam 會出嘅方法啦，咁去教導大家嘅。好啦，咁我哋可以去睇一睇啲題目先啦，咁樣。咁咧第一題咧，佢就係一個 IBMA HLSL 都啱用嘅 Paper One question 啦。咁 IB 又分3份卷啦，如果係 HL 嘅話，咁 SL 就係2份卷啦。咁Paper One 咧就係佢唔用計數機嘅，咁所以咧我哋係要涉及到一啲比較即係比較小心少少嘅一啲嘅algebra 嘅運算啦，即係相對上比較多都係一啲要靠自己去拆一啲數啊，或者去 solve 一啲 equation 咁樣啦。咁而呢一題咧，主要涉及到嘅 concept 咧就係 trigonometric identity。咁但係背後咧都有涉及到一啲用一啲 formula 啦，又或者係涉及到一啲 basic trigonometry 嘅一啲嘅 identity 咁樣，係啦。咁咧我哋都可以望翻，即係我呢度都有寫明咧係涉及到 syllabus 嘅邊幾個範疇嘅。咁例如呢一題咁樣啦，就係 SL 3.2，然後 SL 3.3就涉及到呢一個 box，跟住 SL 3.3就係下面呢一個啦，同埋 SL 嘅3.6就係下面呢一個 Pythagorean identity 呢一個嘅範疇咁樣，係啦。咁所以咧，你哋去睇我啲 notes 嘅時候咧，其實咧都可以去跟翻住呢一啲嘅 content 咧去做一啲嘅溫習同埋鞏固，咁就可以知道哦，原來呢條題目咧係可以幫助到你去理解嗰一個 specific 嘅 syllabus content 啊咁樣。